如果軍事佔領霍爾木茲海峽做唔到，特朗普仲有啲乜嘢選項？佢最近呼籲盟國派軍艦到海峽護航，各國都冷淡以對，冇人理佢。美國就顯得非常孤立，成件事就好似變成咗一出鬧劇。特朗普又點樣收科？我又講個例子，即係一個海峽嗰個情況咧，佢亦都講咗一句嘅話啊，咁咧就希望咧就中國咧就去參與下去維護呢個海峽嘅安全。如果唔係咧咁咧我就會延遲我哋個即係我嗰個即係嗰個會面係啦，即係嗰個特集會嘅會面就唔會訪華。咁佢依家褪1個月啦褪咗1個月啦喂，講嚟做乜啫？而家中國使唔使見你啫？係咪先？即係都依家嗰個勢都唔係咁樣樣，而且真係唔完全都唔關中國事噶嘛。咁中國嘅態度都係咁樣樣噶啦。中國嘅態度就係話要用外交手段去解決所有嘅即係軍事嘅即係或者地緣政治嘅問題，講得好清楚噶啦。咁你依家叫佢去參與佢又打個算盤就話：喂，你唔去咧，我就唔同你講嘢。唔講咪唔講咯。依家係咪先怕乜嘢啊？佢咪又係打錯算盤咯？係咪先？依家你仲要唔好唔記得喎。其實佢想去打呢場仗，開頭誤判嘅時候，另外一個目標咧就係我要討好我哋依家國內嘅政客，因為11月有個中期選舉。我話俾你知，我美國勢力係好勁，喺我下邊我就可以可以控制到中東。本來佢係想咁嘅信息喎，但係依家唔係啊嘛，越搞越和啊嘛。依家佢真係騎虎難行，都唔知向前行、向後行、向左行、向右，自己都搞唔掂。